今日同大家講一個成語故事，管鮑之交。而故事嘅主角係春秋齊國嘅管仲同埋鮑叔牙。管仲同鮑叔牙細嗰陣時一齊做生意，管仲家境窮，分錢嗰陣時會攞多少少，而鮑叔牙完全唔介意，仲同人講因為管仲要養母親。後嚟打仗，管仲3次都先逃走，人哋笑佢貪生怕死。只有鮑叔牙明白，佢係掛念家中嘅母親。後嚟齊國大亂，兩人各為其主，管仲甚至射過鮑叔牙嘅主公齊桓公一箭。後嚟齊桓公上位，鮑叔牙非但得到服，反而大力推薦管仲做宰相，自己甘願退居幕後。後嚟管仲都話：生我者父母，知我者豹子也。所以管鮑之交就係用嚟形容真正道理、順利、成全你一生難求嘅知己。